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。每條片都用10分鐘時間同大家講解唔同嘅 DSE 數學 topic 同埋題目啊，等大家可以短時間之內喺 DSE 數學方面有所突破。咁今日咧就係繼續講呢個 program 嘅東西啦。咁呢條咧同樣係一個軌跡嘅 program 嚟㗎。咁當然啦，軌跡嘅 program 咧更加重要嗰啲咧喺之前嘅片都講過。不過咧永遠咧 program 咧有啲偏科少少嘅 program 能夠俾大家用嘅。咁如果大家咧真係入去考試咧，可能係話袋住2-3部機咧，入多啲 program 咧就絕對無礙嘅。咁不過啦，咁如果你話喂攞咁多機，自己都唔記得咗邊部機嘅 program 1、program 2係咩嚟嘅話，咁呢啲咧，大家睇完咧就可以自己再判斷下，會唔會攞嚟取代翻原有已經有嘅嘢啦。咁今日要講咧，同樣係一條軌跡嘅 program 啦。咁呢個就係點與直線嘅距離啊。咁即係咧，其實有啲題目咧，我哋會有一條直線俾咗你啦，然後就問你嗰一點咧同嗰條直線嘅距離幾多。咁咧嗰啲題目咧係當然我哋可以計啦。咁但係咧再直接些少咧，我哋其實而家直接咧可以咁樣撳得到出嚟噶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直接咧去睇一睇咧，去入一入部 program 先啊。咁又係啦。大家記得啦，入 program 永遠咧就要 delete 咧，就大家揀翻一條唔用咧去 delete 翻去咧就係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咁 delete 完之後咧 edit 啦。咁呢條咧同樣係一 compulsory mode， 撳翻 mode 1就可以噶啦。直接嚟料啦。冒號箭嘴 A。冒號問號箭嘴 B 冒號跟住問號箭嘴 C 冒號問號箭嘴 X 冒號問號箭嘴 Y 冒號。入咗頭一行之後咧，去到第二行啦。首先咧，大家就會 ABS 呢個係點樣撳出嚟咧？就係 Shift 刪括號呢度就撳到個 ABS 噶啦，跟住 X 加 BY 再加翻 C 刪括號，然後分數，然後就 POL 就係 Shift 加呢粒掣啦。然後 A 逗號 B 34個 byte 34個 step 咧，咁就搞掂咗啦。同樣好短嘅，同佢嗰個餘弦定律咧 cosine formula 嗰個咧好似㗎。咁所以咧又係好快大家可以搞掂嘅一條公式嚟嘅。呢條咧係點玩咧？就係我哋要入咩咧？就係直線方程啦。AX 加 BY 加 C 呢個樣嘅，記得啦，唔好 AX 加 BY 等於 C 啦。呢個咧就有少少難入啦。另外就入埋咧嗰一點嘅坐標。然後就出到嗰個距離係幾多㗎？譬如啦，我哋睇一睇 example 呢度啦。一點就叫5同18啦。直線就係 4x 減5y 加18啦。揾翻我哋同佢距離。首先咧，我哋撳條 program 咧，先要入咩咧？就係4跟住-5跟住18跟住5跟住18。入完呢5個數咧，我哋見到咧就係8.1210幾嘅。我哋咧呢個就係嗰一點同嗰條直線嘅成個距離啊。我哋咧知道呢樣嘢之後咧，就直接落去咧一啲實戰嘅題目咧，睇下咧喺實戰當下點樣將呢條 program 咧能夠派上用場啦。我哋望一望到啊，呢條 program 咧係咁講咧，就話啦，點 A 同點 B 嘅坐標咧分別係2、5同埋4-1啦。佢就話啦，喂，假設 P 嘅直角坐標平面上一點咧，令到 AP 對 BP，叫你求軌跡嘅方程。當然啦，大家可以慢慢撳去揾啦，又或者即係揾個中間點然後代入去啦。但係咧，如果有住呢條 program 咧，我哋解題思路咧又唔同啦，唔一定要用翻咧我之前嗰條軌跡嘅 MC 片咧所講過嘅嘢咧去解嘅，而係可以用第二個思路啊。譬如就係咩咧？我哋既然有一個咧，我哋直接撳 program 咧，就睇下代完個答案，再代分別嗰兩點個距離一唔一樣咯。所以咧，我哋可以睇翻咧，每條就係個 AP 係幾多。BP 又係幾多 ？AP 幾多 ？BP 幾多？去慢慢去 check 呢樣嘢啦。所以咧，呢題為例啦，我哋1-3，撳錯咗，再嚟講啊，1-3，跟住嗰兩點咧係2同5嘅。呢個咧第一條嘅就係3.16227啦，假設。我哋唔寫晒咁多啊。然後同樣咧1-3，不過後面就4-1。3.16227，其實基本上可以提早鎖定呢個係個正確答案嚟㗎啦。不過咧，我哋穩陣啲咧，永遠都篤埋後面嗰啲去嘅。譬如啦 B 嗰個答案啦，1-3-7，然後
咁就係6.3245啦，6.32455，咁啊，然後1-3-7，另一點係4-1，見到咧嗰個距離應該係0咧，咁呢個就唔關事嘅。咁啊，再嚟啦，1-3正13，咁啊，然後又係啦，撳翻2、5兩點落去啦，咁啊，見到 A.P 係0，咁然後 B.P 我哋又繼續撳埋落去咯喎，1-3正13，咁啊，然後咧後面嗰啲係4-1。6.32幾咁啊，真係唔關事咧，咁啊寫都唔好嘥時間寫落去啦。喂，最尾一個試埋啦，3-1-11，咁然後咧入埋個2同5啦，咁 A.P 又係0喎，咁然後 B.P 又係點樣咧？咁我哋睇埋啦，3-1-11，4-1都係等於0。咦？大家可能就話啦。喂，兩個都等於0又點搞咧？咁然後咧，其實我哋最終就係判斷翻一樣嘢啦。咁因為咧，你唔可以話兩點，然後你有一條線篤穿咗佢哋咧，就係佢哋嗰個軌跡嚟噶嘛。如果唔係，你咪好無賴咯。你應該兩點嘅話係要咁樣，佢哋真係實際有個距離。呢度又係一樣，去到呢度又係一模一樣噶嘛。你唔可以咁無賴話我揾一條線。直接咁樣懟穿咗佢哋，咁就係答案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大家如果用咁嘅思路去諗咧，其實呢個咧出現0都應該要取消佢噶。如果唔係，咁你咪好無賴，你直接搭住一條線就話係。尤其是咧喺大家熟悉呢個軌跡嘅嗰個定律入面咧，我哋兩點中間咧一定係要就係揾翻嗰個垂直平分線啊嘛。垂直平分線嘅特點就係咩？其實你起碼中間一定有個距離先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大家知道撳到0，其實都肯定係有啲怪怪地噶啦，唔會係嗰個答案嚟噶。咁同埋咧，再講多一個咧少少嘅 skills 係咩？其實大家望翻有3個答案咧 x 減 3y 嘅時候，點會個答案係咁出奇地出喺3x 加 y 咧？唔會咁標奇立異噶嘛，因為多數標奇立異嘅答案冇溫書嘅同學仔都會撞嗰個答案嘅時候，下大家白撞都得嘅。咁 DSE 就唔使咁樣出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繼續落去咧就睇埋咧2022年呢題咧就係點樣玩咯。呢題就咁講啦，喂，直線12x 減 5y 即係60咧，就分別喺 x 軸 y 軸相交於點 A 點 B， 然後咧就話有一條線就令到 AP 等於 BP， 咁咧即係即係我哋而家嘅軌跡就係 P 啦。咁然後咧又係有兩點啦。咁我哋首先揾翻個兩點啦。咁啊就係分別揾翻我哋嗰個嘅 x 截距同 y 截距啦。咁我哋好快揾翻出嚟先。x 截距應該係咩？就係x 就應該等於5啦 ，y 咧就等於-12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個圖應該畫錯咗㗎啦。咁啊應該咧倒翻轉頭咧，我哋個圖啦應該要係大概咁樣嘅。呢個叫 A， 呢個叫 B， 呢點就叫50，呢點就叫0-12咁樣啦。然後既然咧係有兩點咧，而且 AP 對 BP 我哋知道啦，圓形呢啲就行開先啦，就唔關你哋事嘅，肯定直線嚟㗎。咁然後點讀咧，同啱啱上面玩法一模一樣，就係先撳翻啦，撳翻答案嗰個先，10、24、119，然後代翻5、0。咁我哋咧就知道啦 ，AP 咧就叫做13/2。咁而家 check 埋個 BP 係咪一樣咯喎？10、24正119 0-12撳出嚟，咦都係13/2，答案同樣係 A。咁樣咧，大家就好快 check 到答案。咁當然啦。軌跡嘅 program 啦，或者咁講啦，軌跡嘅 MC 題咧，用呢啲 program 咧都係有少少掣肘，就係咧你都要對呢一課咧有基礎認識先嘅。你唔識任何嘢咧，就係齋靠 program 諗住咧蒙混過關咧，就其實冇乜可能㗎啦。不過咧呢一條咧，我認為啦，相對真係偏科少少嘅，咁就所以咧就交俾大家睇下，真係有冇必要啦？除非你係攞住幾部機喺手，亦都係好記得啲 program 點運用咧，咁啊帶多條絕對無妨。不過如果大家係都係一部機打天下咧，咁我覺得呢個 program 絕對唔抵玩嘅。兩部機有更多嘅位置，咁啊入埋去咯。咁所以咧呢條片俾到後尾咧，最重要咧俾到一樣嘢，大家就係知道軌跡嘅呢啲
program 咧都係雖然咧可以幫助到，不過都係要大家有翻嗰個底蘊喺度，要知道係點樣玩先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想温翻軌跡可以點温咧？咁我呢個 channel 入面咧已經分別咧有2條片啦，去嗰個軌跡㗎啦。咁啊 MC 一條，長答咧前後有2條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淨係想温 concept 咧，可以睇咧長答片嘅 part 1嗰 part 就可以啦。part 2就係落到呢個實戰嘅題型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去翻我個 channel 入邊睇翻相關軌跡嘅片啦。咁所以呢條片咧去到呢度先啦。記得咧，大家唔好因為佢 DSE 時間太短咧，就對於成個考試咧失去咗信心啦，對自己 DSE 失去信心。然後我哋能夠喺咁短時間之內，仍然用啱嘅方法、啱嘅策略咧，可以讓到我哋個分咧衝到上去㗎。所以記得咧，努力地讓自己呢個 DSE 成為人生中咧最美麗嘅一個突破、最美麗嘅一個綻放啦。所以記得學習技巧、學習突破。下條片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